大家好啊！今次翻嚟咧，我哋咧就睇下一個新嘅公司。咁啊，呢個係上市公司八字系列第7篇啦。咁呢個八字咧就唔容易拆嘅。咁佢咧就係179德昌電機。咁點解話佢難咧？咁第一啦，歷史悠久。咁我要揾資料就唔係咁容易，即係例如即係系統所限啦，自己所限啦。早期嗰啲上市嘅數據咧，我揾唔齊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有留意咧，其實會發覺通常都係2008年打後左右之後嘅數先至有。咁第二咧，呢個八字嘅運勢變化係非常之複雜。咁如果你睇翻佢由原局跟住之後嘅演變去睇，你會發覺會有唔同嘅變化嘅，唔同嘅大運，佢要做嘅事係唔同。咁呢啲就係因時而制宜嘅情景，而呢樣嘢對於八字嚟講係好定唔好咧？好老實講，一個八字若然經常要變咧，就唔係太理想噶啦。咁但係上市公司咁本身嘅質地都唔錯啦。咁而每10年變一變，其實又唔係話真係好麻煩嘅。咁所以都可以嘅。咁我今日同大家講咧，分析咧就照分析啦。咁但係亦都係講明啦，就既然咁複雜咁難，即係已經講到明就係話學習八字係冇捷徑嘅。大量嘅練習同復盤先至可以睇透啲上市公司嘅起伏，或者每個人物啦，或者遇到事要點分析點拆，係要練大量嘅練習先至得嘅。咁所以學習好嘅，咁但係冇速成嘅咯。學到之後浸下就嚟噶啦。最緊要肯應用。咁亦都有啲少少心得啦，就係話可以話俾大家聽，就係有陣時同埋千祈唔好覺得睇八字睇嘅嘢自己或者個八字一定啱，甚至乎可以亦都話俾你聽，有啲嘢上市公司嘅例已經可以説明嘅，就係一個八字嘅盤其實佢係有陣時喺介乎於兩可之間。即係何謂兩可？就係個用神可以唔同嘅。例如 A 嘅公司或者 A 嘅八字嘅人咧，用 A 嘅方法，咁而 B 咧同樣嘅八字可以用 B 嘅方法都得㗎。咁而當然走出嚟就唔同啦。咁呢樣嘢其實擺落間公司度亦都可以講得出嘅，就係話有機會佢係唔係用咗最好嘅方法，而用咗其他方法，但係都用得到，唔係最好啫，都可以㗎。係啦 ，anyway， 咁總之就係八字唔係迷信嘅東西，而係一套好有用嘅工具去睇規律、睇時間而引致嘅規律。咁今次就做個 brainstorm 咯。咁德昌嘅日主就係月木啦，係咪？生喺未月，咁未月係木嘅墓庫，咁木即係喺度就代表憂愁噶啦。即係話唔係太有力㗎啦，弱㗎啦。咁純呢一點睇，咁梗係啦。咁但係當然大家都即係有可能有啲根底嘅睇過，就知道喂，天干甲木同透喎。咦，即係有朋輩同透，喂都有人幫身啦。所謂即係幫助自己。咁啊，初學者睇喂旺，咁再加上喂自坐卯木旺嘅地方，喂真係強勁啊！咁啊強與勁，咁啊再睇下啦。喂，天干辛金透兩透啫，地支有冇根？冇根，只有一個長身。喂，一睇就知唔掂啦，唔對路啦，冇力啦。咁啊唯有就係用呢個未土去生旺個金，格取月木生強，殺弱格取財之殺啊！呢啲就基本功嚟嘅，一聽就知道啊！即係背書咁背都好容易嘅啫，冇錯，啱嘅，呢個方法梗係啱啦。咁但係如果識睇，再睇深入一啲，我哋睇得全面啲、通透啲。首先，未月係咩季節？就火土旺時。咁既然火土旺，我哋諗下火同土係咪
未喺同埋巳就係火與土旺盛嘅時候，咁所以諗下巳與未冇透啫，但係依個嘅環境，依個八字環境撇除月木啊，依個八字環境撇除月木，火唔弱嘅喎，係金透又黑，咁火同木比，誰強誰弱？呢個八字其實係黑蝕交加。月木係一個火炎土重嘅環境，格局雖然係甲木，即係甲透比劫旺咗，旺盛啊唔計啦，有啲人講法唔計比劫唔計咁啊財格咁樣。咁月木柔弱嘅植物喺呢種環境叫陽壯木渴，冇水嘅，欠水，即係木好俾曬太陽曬得落，咁我木啊人啦，俾太陽曬得多，係咪覺得頸渴？咁啊曬得多，其實點解頸渴？因為火克金，於是要水救咯，所以頸渴。因為題外話啦，所以今次佢面臨嘅問題唔係淨係天干嘅辛金克㗎，咁所以咪黑蝕交加咯。其實重點係蝕，唔係黑。咁但係蝕身太弱，咁咪即係俾金黑嘅話，個金咪黑落去咪容易黑咯，所以黑蝕交加啦。咁所以依個八字要解決嘅問題係火土金都對木帶來傷害，咁點算咧？天干有甲木，地支有卯木幫手去黑噶啦，咁個土就唔係大問題，咁但係只係唔夠強啫，所以依個八字係用水生木，依個係原局，用水嘅，用水之木，咁先至得噶。係啊，八字係應該咁樣拆嘅，依個八字叫做雙官配印嘅應該。好啦，咁頭先都話啦，好可惜冇數據，咁所以我哋睇翻2008年打後嘅資料啦。咁啊，2008年打後，咁啊大運都變啦，係咪？啊，戊辰運嚟，土重喎，係嘛？土重用木，係嘛？嗱，留意啊，辰呢個地方，我清晰啲啦。嗱，由頭嚟講，辰呢個地方係木地，呢個係一個木旺嘅時期。雖然木旺，但係佢係木唔係最旺啦。咁亦都滲雜就係開始土重啦。咁但係都係木旺。咁而家就真係木旺啦。而家真係木旺啦。好啦，木旺土入到嚟，咁得唔得啊？頂唔頂順？好啦，因為而家真係木旺，咁咪可以財之若殺咯。真係財之若殺啦。咁財之若殺即係八字用辰要用土金，係咪？咁啊睇翻咯。所以依個八字土身財兩旺，身財兩旺用七殺咁樣。係啦，咁啊用土金咁樣，咁咪去金嘅時候，即係金嘅流年，咁例如新年酉年呢啲咪好嘅時候咯。咁每年嚟講當中嘅秋天咪就係順利咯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去到2018年，若然去到2018年會點咧？丁卯木更旺，咁點算？好啦，火頭留意嘅分別啦，火頭。咁而土係弱咗，咁金本質係好弱噶嘛？土弱咗，即係話金冇咁得到支持啦。好啦，跟住呢度當中個木甲木做咩啊？就係生火。咁生火之後，咪就係阿丁出乜事啊？所謂八字嚟講，咪就係叫就係殺太過咯。咁就係殺過太過得唔得？唔得。因為殺就代表地位，咁啊制殺太過，咁就地位大啲啦，係咪？咁但係頂唔頂得上改唔改變啊？天干冇嘅，因為木生火旺而克金，所以唯一嘅方法就係整死晒啲金。呢個就係有地位就要爭地位，但係如果冇得爭咧，唔使爭，冇嘢好爭，大家做好佢咯，就係呢個概念。呢個叫做去盡，八字嘅術語方法嚟嘅。咁所以去盡金，順其木火之勢，呢個係一個變化。嗱，呢度啱啱講咗兩樣嘢啦，即係之前喺戊辰運，財之若殺用金啦，天干因為土泄火，咁會唔用火啦，用金啦，用金克木。去到丁卯大運變化，呢個
變化喺一個形象之中，其實係話到俾你聽嘅。即係我就唔識睇，我冇睇啊。咁我度個稿嘅時候，叫 AI 話俾我揼好咗，叫 AI 睇，AI 話俾我聽。喂，係喎，咁佢又唔係爆粗嘅，我爆啫，屌咁樣。德昌係就喺呢段時間有一間做摩打嘅公司，做機電Johnson 做機電嘅公司轉型做呢個自動化。自動化係即係 technical 啦 ，technical 就係火啦。轉咗做自動化，配合呢個汽車電機去做，咪即係玩電動車嘅嘢咯，幫手係咪？咁呢個係一個10年大運轉變。2018年開始，好啦，咁即係話話到俾大家聽，睇八字有咩用？會睇到間公司轉向，呢個轉向好唔好啊？呢度話到俾你聽，好。因為天干順啊，去盡金，當然啦，要去盡金先好。咁所以，既然用火行水運好唔好啊？水嘅流年好唔好啊？唔好。好啦，咁而家2025年、2026年火旺好唔好啊？呢個問題咧，就火旺到極點，係咪可以一飛沖天？頭先講用火係好。好啦，咁大家要留意咧，就係火旺雖然係順勢，咁但係有啲巧妙 tricky 位嘅，而當中係有陣時睇八字一個唔留神都會諗唔到，咁呢一點係會令到阿德昌喺處理困難同麻煩嘅時候遇到好多挑戰。咁呢一種咁複雜麻煩嘅嘢，簡單啲講就係天干五合。咁呢樣咁識嘅就唔使解釋啦。咁但係呢樣咁複雜麻煩嘅嘢點影響到今年嘅表現咧？咁依度我都講咗好耐啦，咁唔講咁多啦。咁留翻喺 Patreon 會員區去 Patreon 唔識講 Patreon 會員區去講咧。咁依篇會有一篇文就係依個片嘅 follow up 嘅精華，咁就$5嘅啫。咁一杯咖啡咁嘅價錢抵玩啦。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。咁我嘅目標咧就係盡量每一日都會拍去同埋 po 上 YouTube 俾大家去睇，咁希望可以做得到啦。咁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，咁訂閱啦、讚好啦、分享啦，咁可以令到我繼續可以銷路去分析八字，咁用上市公司去分析俾大家聽。咁而家多謝大家，我哋 Patreon見。